呢一節我哋會講個好用嘅工具咧，叫做 Loop Tools，佢係一個 add-ons 嚟嘅。咁我哋咧喺左上角嘅 Edit 啦、Preferences 啦，跟住去Add-ons。咁喺 Search Bar 嗰度咧，我哋 search 翻 Loop Loop 咧，我哋就可以咧揾到呢個 Loop Tools 嘅工具啦。咁我哋 check 咗佢之後咧，就會 enable 咗佢噶啦。跟住咧，當我哋進入 Edit Mode 嘅時候咧，喺右手邊個工具欄咧，我哋就會見到咧Loop Tools 呢個工具就出現咗啦。咁我哋同時咧，其實我哋係 select 咗嗰啲點啊，或者線或者面咧，我哋撳 right click 咧都可以揾到 Loop Tools 呢個工具嘅。咁 Loop Tools 呢個工具咧入面咧有好多個選項啦，包括 Bleach、Curve、Flattened、G-Stretch、Loft、Relax 同埋 Space 嘅。咁我哋咧逐個去簡介俾大家睇啦。首先咧，我哋 Bleach 咧，我哋用另一個 Mesh 咧去示範俾你睇啦。我哋用 Ceiling 打啦。咁當我哋用 Ceiling 打嘅時候咧，我哋入 Edit Mode 咧，咁我嘗試咧就 delete 咗其中一個 face 啦。咁跟住我將呢一個Ceiling 打咧 duplicate 去。好，咁咧跟住我哋咧，而家我哋有兩個 loop 啦。我哋咧一般嚟講咧，如果你想將佢哋連結咗佢啦，咁我哋可能咧好麻煩咧，用最傳統嘅方法咧，就逐點咧去將佢哋 select 咗之後咧，撳 F 掣咧就 fill 咗個face 去嘅。咁但係呢個方法咧，其實就好唔 efficient 啦，即係冇效率啦。我哋咧可以咧用一個bleach edge 嘅方法咧，去將佢 bleach 咗佢嘅。咁呢一個咧一定要喺一個edge 嘅 select 嗰度啦，然後咧 right click 咧，我哋先有呢個選項。咁如果我哋咧去其他嘅 mode 咧，例如我哋去呢個 vertex 嘅 select mode 啦，我哋就冇呢個選項嘅。咁但係咧，我哋如果用咗 Loop Tools 咧 ，Loop Tools 佢就有呢個 bleach 咧，可以俾我哋揀啦。咁當我哋撳 bleach 咧，就可以咧好快咁樣 fill 咗 face 啦。咁啊，同時間咧，我哋左下角咧，其實都會多咗一個 Windows 啦。喺呢度咧，如果我哋咧增加個 segment 咧，我哋會令到咧嗰個係啦嗰個 face 咧會即係我哋望落去會 smooth 啲啦。咁啊，仲有一個 twist 嘅功能嘅，唔知你會唔會需要用到啦？我就未諗到有咩 use case。咁但係呢個就幾得意啦。咁我哋講完 bleach 嘅功能咧，我哋再講另一個功能咧，就叫做circle 啦。咁 circle 我哋都用另一個例子去做俾你睇啦。咁例如我哋都用翻 Ceiling 打啦。跟住咧，我 add 一啲 loop cuts 落去啦。例如我撳咗 Ctrl R 就 add loop cuts 啦。跟住咧，我 add 10個 loop cuts 落去啦。咁跟住咧，我想喺呢一度咧去增加個圓柱體打橫去做出嚟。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可能會整兩個呢啲 Ceiling打啦，然後我哋將佢 merge 咗佢啦。咁但係咧有啲一啲唔同嘅方法做嘅。例如啦，我哋 select 咗，我哋想呢個位咧去伸一條圓柱體出嚟啦。我哋可以 select 咗佢，然後咧 delete 咗佢先嘅。咁然後我哋咧select 咗呢個 loop cut 啦，然後我哋撳 circle，咁佢就會幫我哋咧喺度佢整一個圓形出嚟啦。咁然後咧我哋再撳 F 啦 ，fill face 啦，再拉佢出嚟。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咧去做到一個咧係啦，類似 T 字形咁嘅物體啦。好，咁同樣嘅情況咧，例如我哋咧示範多個例子啦。我哋加個 cube 嘅話咧，例如而家我哋將個 cube 咧，我哋入去 edit mode 咧，加 subdivide 咗佢啦，加多少少唔同嘅 cut 啦，然後我哋咧嘗試咧將呢一個地方咧，將佢 delete 咗個 face 去。咁然後咧，我哋呢個咧都可以咧將佢變成 circle 啦。然後咧，我哋將佢 extrude 出嚟啦。我哋都可以咧做到呢咁嘅情況嘅。咁當然啦，你話如果唔 extrude，我想將佢打個窿出嚟咧，其實都得嘅喎。
例如啦，我喺去另一邊咧，我 select 咗同樣嘅範圍嘅vertex 啦，delete 咗個 face 去，跟住咧我哋將佢變成 circle 啦。咁當我哋咧用個 beach 嘅功能咧，喺佢有少少出錯啦。咁我哋翻轉頭先，我哋咧咁嘅情況咧，我哋需要 select 晒佢之後咧，撳 Shift N。咁因為佢啲點咧，可能個方向咧有啲唔同啊，咁所以咧佢哋 beach 就失敗咗啦。咁而家我哋將佢再 beach 嘅時候咧，係啦就可以咁樣去打一個窿出嚟啦。好，咁我哋講完呢一個circle 啦，curve 咧其實呢個咧我就唔知佢有啲咩用嘅。咁佢話可以將嗰個 loops 咧變成一個 smooth 嘅 curve。咁我就自己未用過呢個功能，咁所以我呢個就 skip 咗佢唔講啦。咁跟住講 flatten 啦 ，flatten 咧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就係咧，例如我哋用翻頭先個 cylinder 啦。好，跟住我哋示範咧嗰個 flatten 咧，可以俾個例子大家睇啦。咁用翻頭先呢個 loop 咧，亦都係啦，示範一個我哋將佢變成 circle 啦。咁如果我哋而家咧將佢 extrude 咧，你會見到咧，其實我哋打側睇咧呢一度咧佢係唔平均嘅。咁嘅情況，如果我哋撳 flatten 咧，你就會將佢整到平咗噶啦。係啦，咁呢個時候咧，即係我哋其實平時做 modeling 咧，有啲時候我哋 extrude 出嚟啲嘢唔平均啊，或者本身個表面唔平均咧，都可以咧用 flatten 呢個功能咧，將你係啦成個範圍入面嘅嘢整平咗佢咯。咁 G stretch 咧嗰個功能咧都係有啲似嘅。咁例如啦，我又開一個 plane 出嚟啦，然後咧我咧喺 edit 嘅時候咧，我又 subdivide 咗佢啦。咁我將啲線咧亂咁去drag 先啦，將啲點亂咁 drag 先啦。有陣時我哋建模嘅時候咧，可能咧會有啲唔規則嘅點啦。跟住我哋啲走線就可能會唔靚，即係咁啦。咁如果我呢度咧，我想拉直佢咧，其實咧我哋用 G stretch 呢個功能咧，就可以好快咁拉直咗佢。咁留意，如果我哋將上面呢一個咧，呢個咁唔規則嘅咧，我哋拉直佢咧，係啦。咁你見到你本身個 shape 就會冇咗嘅。咁所以呢一個就好視乎你使用嘅情況，你係想點樣用啦？因為佢拉直咗咧嘅時候咧，如果你係最外圍嗰啲咧改變咗形狀，就可能唔係真係咁好用。咁但係當你入面嗰啲線咧好亂啊，你想將佢整齊啲咧，其實用呢個 G stretch 就會好用啦。咁跟住我哋講另一個啦，就係loft 啦 ，loft 其實咧同嗰個 bleach 有啲似嘅，咁都示範俾大家睇啦。例如我哋用呢個 circle 啦，將佢 select 晒咧。如果我哋撳 loft 嘅話咧，佢一樣咧係做咗個 bleach 出嚟啦。咁亦都有得 twist 咗佢啦。其實我覺得佢同 bleach 咧真係有啲似嘅。好，跟住咧，我哋咧就試呢個 relax 啦。咁我哋都用翻個 cylinder 啦，開個新嘅 cylinder 啦。OK， 咁咧當我哋有陣時咧，我哋去建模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咧會有啲不規則嘅形狀啦。係啦，咁如果我哋咧想將佢哋咧整到 smooth 啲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 relax 嘅功能啦。咁同樣咧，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方法去做啦。咁你可以睇下邊個方法好啲嘅。如果我哋 select 晒所有 vertex 咧 ，right click，咁我哋咧有一個叫做 smooth vertices 嘅功能嘅。咁如果我哋咧撳 Control R 咧，sorry 唔係 Control R，Shift R 咧 ，repeat 咗佢咧，咁咧佢都可以咧去繼續做呢樣嘢啦。咁點解要講埋呢個功能俾大家聽咧？例如啦，我而家喺下面加啲 loop cut 落去啦。
我將呢度咧求其又係拉到佢哋唔平均先啦。咁我 select 晒佢哋咧，跟住咧select 晒佢哋咧，跟住撳 relax 咧，其實咧佢哋平翻之後咧，佢嘅線位都唔靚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撳 smooth vertices 嘅話咧，我哋 repeat 去做嘅話咧，佢掟翻埋去咧，其實咧佢會比較接近咧我哋原先嗰個 cut 嘅。咁即係話咧，佢嘅走線同埋佢嘅 smoothness 都會比較靚仔啲啦。咁啊，所以睇下你用邊個方法走去整 smooth 去啦。好，咁最後咧，我哋示範埋咧最後一個功能啦，就係 space 啦。咁用一個例子啦，我哋用 circle 去試俾你睇啦。例如而家我哋整個 circle 啦，跟住咧我哋將佢變成一個水滴嘅樣啦。咁我 select 咗其中一點，然後係啦，大概整一個水滴嘅樣俾你睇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啲點咧，佢係每一個點嗰個距離咧，其實會係唔同嘅。咁如果你想去整齊啲咧，你可以用 space 呢個功能啦。咁你見到其實佢而家每一個 vertex 之間咧，佢就會係啦，個距離係會一樣啦。咁樣有咩好處咧？例如啦，如果我而家將佢整成一個滴汗咁嘅樣啦，跟住咧，如果我加 subdivision surface 咧，咁你會見到咧，佢可以咧smooth 好多嘅。係啦，如果你咧嗰啲點咧唔齊咧，其實佢就唔會咁 smooth 嘅，係啦，會爭少少嘅。好啦，咁咧我哋 loop tools 就係講到咁上下啦。咁基本上咧，如果你咧識咗 Bluetooth 啦、loop tools 啦，再加埋咧其他即係我哋唔同嘅技巧啦、extrude 啦、rotation 啦、放大縮細啦，即係 scale 啦。咁其實呢啲咧已經好夠你去見冇用嘅。咁啊，我哋呢一節就講到而家呢一度啦。